開始落穿越啦，行下呢啲好難行嘅山路，要小心啲，唔係匿喺度。睇下前面係寫咩嘅？坑潭徑19段。而家行緊呢條山路，兩邊都有啲花花草草，不過咧遮唔到陰嘅，都好曬下而家。呢度有啲樹蔭，呢度開始有啲俾你拉鐵鏈落去。好啦，又到嚟個海邊啦，衝咗落第一站啦。呢度開始近少少邊啦，咁啊好曬好熱。呢度望到個天文台啊，好遠山頂嗰度。呢度天文台，有個小賣部啊，我睇下有咩食先。下邊咧可能噴唔到邊啊，就要行翻上嚟啲山路嗰度。呢度好多標啊！好，望翻轉頭，影下東涌個海灘。海邊啊，唔係海灘。頭先會過嚟嘅。上翻嚟條大路啊！下邊可能咧睇唔到邊啦，就行翻條山路。上翻條大路啊！上咗嚟大路之後咧，應該就喺呢度落翻去沙灘。頭先咧，因為嗰度要冚邊咧，上咗嚟。而家繼續行落去，冇行落去個沙灘度啊，跟住條大路走啦，唔想浪費體力啊，因為好曬。繼續行啦，今日好熱啊，啱啱中暑。頭先有條街，睇個面，冇咁熱啊。